大家好，歡迎收聽夜半奇談。大家對日本嘅樹海都唔會陌生㗎喇，佢係位於富士山山腳。佢除咗係一個天然木林之外咧，仲係一個自裁聖地嚟㗎喎。大家都會知道啦，好多人入去了結自己咁樣。咁除咗呢一啲事之外，傳聞都有話住喺附近嘅居民啊，半夜經常都會聽到一啲繩索摩擦嘅聲㗎喎。而且日本執法部門每年喺青海裏邊揾到嘅遺體啊，多達過百數嘅。除咗呢一啲之外，喺樹海裏邊仲有人發現有人做五寸釘詛咒嘅儀式喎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五寸釘詛咒呢？五寸釘詛咒又叫做五時參，傳統做法係施咒者要係女人啦，要喺丑時進行，全身要着白色，頭上邊要綁住3支蠟燭，心口要掛塊鏡，個口就要咬住把梳，手上邊仲要揸住五寸釘、錘仔同埋一個稻草人，然之後就去到神社裏邊揾一棵樹，就將呢一個詛咒咗嘅稻草人釘上棵樹上邊，就好似釘吸血鬼咁樣，刀心就一嘢釘落去。聽講被詛咒嘅人喺呢一個時候就會開始唔舒服，咁7日之後詛咒就會變成真㗎啦。呢一個詛咒儀式可以追溯到去江戶時代㗎喎，江戶時代已經興起㗎啦。相傳仲話做完呢個詛咒儀式之後，施咒者如果俾一隻黑牛嚇親嘅話咧，呢一個詛咒就會無效㗎啦。亦有一啲網上嘅分享，筆者就話喺日本古代就已經有丑時拜神呢樣嘢㗎啦，求神啦、許願啊會更加靈咁話。例如係京都貴船神社嘅貴船明神，因為係丑年丑月丑日丑時降臨㗎喎，所以相傳喺丑時參拜貴船神社係最靈嘅。而呢一個詛咒原型就係關於宇治橋姬向貴船明神祈求而嚟嘅喎。日本嘅民族認為丑時就連花草樹木在內啊，所有生靈都係休息緊嘅狀態，所以生命氣息係最弱嘅時候啊。而且鬼怪都會喺你屋頂嘅橋樑上邊喎。喺陰陽五行之中，丑同埋人之間嘅東北方就係鬼門，所以求神最靈嘅時候就係丑時，就慢慢變成詛咒最好嘅時間啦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？我就冇聽過，因為我好少去研究呢一啲嘢嘅。但係我揾到呢一個傳聞之後呢，我就去查一查呢個宇治橋姬究竟係何許人呢？喂，佢唔係人嚟嘅喎，佢係一條橋嚟嘅喎。佢係話宇治橋喺日本大化2年，即係西元嘅646年，喺呢個宇治村，即係而家嘅定村建成嘅橋嚟嘅喎。相傳係一個女仔啊，因為佢唔滿意佢老公同其他女人搞震，咁於是佢就喺呢個宇治村嗰度修煉咗37日，然之後就將呢一個同佢老公偷腥呢一個女人啊，就咒殺咗。然之後呢一個修煉咗37日呢一個女人呢，就陷入咗一個好瘋狂嘅狀態啊！最終佢都變成厲鬼，走去成條村咁樣去搞啲無辜嘅村民啦，或者就算路過佢都搞你嘅。咁所以村民就唔想俾佢咁樣騷擾法，最後咧就唯有幫佢立咗個祠堂啊，嚟到將佢供奉，就叫做橋姬。咁所以咧佢個全名就叫做宇治橋姬咁樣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個筆者講，可能就係呢一條橋背後嘅故事，嗰個女人就係咁樣去參拜啊，或者修煉咁樣去每日丑時呢7日咁去詛咒嗰個女人，咁可能係關乎呢一件事咯。咁唔知大家又相唔相信呢？另外日本仲有一個都市傳說嘅喎，
就係話一對情侶揸車上山頂兜風啊，咁玩到黃昏嘅時候就落山啦。咁啊落山行到某一個地方冇路行，佢淨係見到有條隧道，但係奇怪嘅事就係上嚟嘅時候明明冇隧道㗎喎，點解而家會有條隧道呢？但係冇其他路走啊，咁冇辦法啦，焗住要行入去啦。一行到入去，第一下啪一聲，就喺個後邊個擋風玻璃嗰度啊，好似俾人拍咗一下咁樣。當時個女朋友就好驚啦，即刻就擰住面望，冇嘢㗎喎後邊。咁跟住之後行咗冇幾耐，不同嘅地方喺度噼噼啪啪咁，即係好似唔停嘅人拍佢架車咁樣啊。咁佢兩個好驚啦，嗱臨就踩油，希望盡快離開條隧道啦。咁結果佢真係離開咗條隧道，而且見到有燈光，仲見到有啲人嘅。咁咧佢就向住有人嘅地方，有個油站啊，佢就向油站嗰邊駛去。咁駛到去，咁啊橫掂都係啦，見到好多手印喺架車嗰度啊。佢就叫嗰個入油嗰個人就幫佢，唔該你麻煩你幫我抹一抹架車啊咁樣。咁啊，當嗰個工作人員幫佢洗車抹車嘅時候，咁啊喺佢嗰個司機位側邊嗰個玻璃嗰度，就望下望下，然之後就敲窗叫佢哋。咁佢兩個就好奇怪啦，做咩咧？叫我哋做咩咧？咁啊，搞低個窗門問佢咩事。咁呢一個抹車嘅人就同佢哋講：你架車嗰啲手印啊，係喺裏邊嘅喎，出邊抹唔到啊！哇！我睇到呢一度啊，幾鬼恐怖啊！成個故事咧，原本就一啲都唔得人驚嘅，係嘛？即係可能一啲聲音咁唔知啊，聲音嘅嘢我就唔驚嘅。咁啊，但係即係都幾恐怖啊！嗬，即係落到去山嗰度，你見到咁多手印，揾人幫你抹嘅時候，哇！嗰啲手印喺裏邊喎，咁即係話喺裏邊啊，成班佢車咗成班友仔落嚟咯，即係。我唔知你哋聽到，即係可能表達唔同啊，但係因為我係文字上睇啊嘛，文字上睇嗰個想像空間好大噶，咁所以幾得人驚啊！最尾呢一度就咁啊，唔知大家相唔相信呢一個都市傳說呢？咁啊，講開話油站嗬，我曾經都有我朋友嚇講緊30幾年前嘅英國啊嚇，咁啊喺以前嘅英國咧冇夜生活嘅。啲鋪頭好早閂嘅，咁啊冇講話油站啦，係咪？油站通常如果倫敦嚟計咧，可能12點前啦，未必啊11點零鐘或者10點零鐘咁樣都冇噶啦。如果埠仔就仲比較早少少，我大概我諗都係10點11點咁樣啦。咁啊冇連油都冇得入噶啦，唔會有24小時服務嘅，以前冇嘅。咁我呢個朋友就溝咗個妹仔。呢個妹仔就住比較近郊嘅地方，佢係揸車送個妹仔翻屋企，咁佢係冇入屋嘅，咁佢送咗佢之後咧，佢自己就翻啦。佢喺倫敦住嘅，咁佢係翻落嚟倫敦啦。咁架車冇油啊，其實呢啲機會就好少嘅，即係以前我哋嗰啲喺度落去嗰啲咧，通常你去邊度，你都會預早入定缸油咁咯，你好少咁問嘅，因為以前真係冇油入㗎，除非你車尾有油咯，係咪？咁佢就冇入屋，佢就自己揸車翻落倫敦。咁啊死啦嚇，唔夠油翻落倫敦喎。咁啊嗱臨去揾油站啦，準備即係嗰時都成11點啊，即係希望佢準備閂嘅時候，佢入到油咁樣。咁啊周圍揾真係俾佢揾到間喎，揾到間未閂嘅油站，咁啊嗱聲掟入去，就可以入爆佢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收錢得一個男人嘅啫，一個上咗年紀嘅男人。咁過咗冇幾多日，呢個女仔就約佢去佢屋企食飯喎。咁我 friend 咪去佢屋企食飯咯，嗬。咁啊，你知啦，去到人哋屋企，跟住第一次去咁啊，左望右望啊，睇下人哋啲嘢啊，睇下人哋啲相啊，咁樣嗬。咁我 friend 就喺其中一張相嗰度睇到嗰個收錢啊，入油收錢嘅男人啊。嗰日我車完你翻嚟，我去入油，我就係呢個男人啦。呢個男人就係收錢嗰個男人啦，咁樣。咁佢嗰條女咧就望住佢，你講笑咋係嘛？我 friend 話唔係，我認得佢，肯定係佢。嗱，因為咁，我信佢嘅，因為佢喺度帶嘅。
睇外國人咧，其實我哋如果即係好似我哋啱啱嚟嗰啲咧，我哋對外國人好似佢哋睇我哋咁樣，佢睇華人個個都一樣嘅。係我哋啲華人出咗嚟到睇佢啲外國人個個都一樣嘅，係差唔多係咁。但係佢哋一路大嗰啲咧就唔係嘅，喺度大嗰啲佢哋見慣啦，佢哋認得㗎，佢哋識分嘅。咁佢所以佢就好肯定，肯定呢個人收錢嗰個人嚟嘅。跟住佢條女同佢講，佢死咗噶咯喎，佢係我叔叔，佢死咗好耐噶咯喎，佢有乜可能喺油站幫你收錢啊咁？哇，嚇到我 friend 啊，企咗喺度嚇 O 晒嘴嗰隻。咁啊，呢個係佢嘅經歷啦，我就唔知道個真假。不過我就好懷疑佢咯，佢話佢唔入屋喎，係咪溝到女唔入屋？我呢個 friend 真係，唉，我唔係好信咯。不過聽估就唔博估啦。咁佢話係，咪係咯。但係你話喺埠仔比較外圍少少嘅近郊少少，11點都有入，其實就好難嘅。咁當佢係真係靈異事件咯，係咪？咁唔知啊。咁啊講開油站，我又有個朋友有個咁樣嘅經歷咯。咁唔知你哋有冇一啲咁樣類似嘅經歷呢？或者去咗一啲地方，有冇試過俾人泊車個掌印喺入邊泊出嚟嘅呢？喂，有你話俾我聽喎，同我分享下都好啊嘛。又或者你有冇喺啲外國嘅地方試過入油嘅時候有啲靈異事件啊？有嘅都可以留個言吹下水啊，好唔好啊？咁今日就係嚟到呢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聽。